依家嚟到我哋嘅測盤噶啦，睇翻我哋成個規劃先。咁成個樓盤咧係分為5期嚟規劃嘅。咁呢個咧作為我哋一個綜合用地，就係有學校啦，同埋以後嘅商業全部都有埋。再睇翻呢邊，嗱，咁呢邊咧係第4、第5期嘅用地，暫時仲未起啊。望過去後邊呢一笪咧，就係我哋第1期已經交咗樓噶啦。我哋暫時嘅地址咧就係呢個尋鹿洞呢度，依家嘅售樓部，後期咧都係我哋一個商業街嚟嘅。嗱，再睇翻我哋第2期，咁第2期係依家最售嘅，咁最售咧總共咧係有13棟樓，13棟樓依家只係買緊1棟同埋2棟，咁1棟咧佢每一個單位咧都係向南嘅，2棟都係咁。嗱，咁1棟咧你望到有2梯4伙，第2、第3，咁呢個第2、第3咧佢係一個79個方，就係所謂嘅47萬就可以買到㗎，咁呢個咧佢就個119方嘅單位，咁零舍咧就108。嗱，咁第2棟咧係一樣嘅戶型，嗱，咁咧01同零舍咧佢就108就冇119㗎啦，咁02、03咧佢就一個89方嘅單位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成個樓盤嘅規劃。嗱，再去睇下我哋嘅再買嘅單位嘅板房，嚟到7799方嘅呢個單位咧係真係做到47萬總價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比較啱一個啱出社會，又想自己有層樓，又唔想租屋嘅啱啱出社會嘅後生仔。咁呢個單位咧係做咗3房2廳2衛嘅。先睇翻我哋騎樓望出去，你而家望出去呢個空地咧，後期係我哋成個樓盤嘅規劃嚟嘅，因為我哋成個小區有10棟樓，依家係2棟仲喺度買緊。再睇翻我哋入邊，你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就冇咩送意板房啊，擺埋啲家私嘅。咁依家你見到嘅咧係所見的所得嘅。你睇下我嘅廚房，呢一個咧未擺家私個情況下，你依家企喺呢度個位置咧，望到出去嘅水缸係非常之好嘅。公用洗手間咧都係一樣做到一個公室分離。呢個房間咧暫時嚟講咧細啲，細咗少少。如果用嚟做翻一個書房咧係夠用嘅。咁呢個客房咧係絕對夠闊咯。你睇2米床，1.5米嘅闊係夠噶啦。再睇翻我哋嘅一個第3間主人房。呢個係做一個頭間嘅設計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可以過嚟睇睇實景。